集。你夠膽相信11500嘅單價可以買到呢度頂級富豪圈嘅樓盤啊！呢度有絕版嘅高爾夫球場景觀，我哋一齊欣賞一下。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《心在灣區》頻道，我係主持人 Tina， 我係主持人 Joey。嗱，今期咧嚟到我哋中山火炬富人區睇下呢個豪宅樓盤，就係我哋嘅觀嶺啦。係啦，咁之前咧因為價錢一直未入手嘅朋友咧，呢期就有福噶啦。冇錯啦，因為開發商咧真係跌咗價噶啦。冇錯，而家咧仲要係現樓現證，即買可以即入住嘅。係咯，而且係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周圍嘅商圈喎。冇錯啦，而且周邊嘅嗰個配套亦都係本身就已經係非常之齊全㗎啦。咁40分鐘咧可以直接翻到我哋深圳口岸接駁翻香港嘅。係啦，而且仲有直通巴士翻到你屋企嘅樓下喎。你話夠唔夠方便啦？冇錯啦，跟住而家我哋發展商咧係有6到8萬蚊嘅家電大禮包贈送到俾你。而且仲有一個產權車位送俾你喎，你夠唔夠心喐啊？即刻去睇一睇。3、2、1。嗱，大家望一望我身後呢個景觀，高爾夫球場，絕版嘅靚景，非常靚啊！咁依家我哋睇嘅呢個戶型咧，就係120平方嘅4房單位。啱先咧望到呢個景觀咧靚係靚，不過咧佢有少少潮西嘅，所以咧我哋108平方同埋120平方嘅戶型咧就會望呢個景觀。OK， 我哋再睇下廚房位置。呢個位置咧，餐廳入嚟就係我哋一個比較闊綽嘅一個廚房位置啦。大家可以望一望，成個空間真係無敵巨闊啊！你睇下成個空間係咪先？跟住再望過嚟呢邊嘅露台呢，就係生活露台，呢邊嘅方向景觀呢，就係我哋89平方同埋98平方嘅可以望到嘅景觀，就係呢個景觀嚟㗎啦。而且咧，我哋要同大家去介紹翻咧，我哋廚房嘅櫃咧係我哋歐派嘅交付標準啦。3件套咧係我哋方太嘅。冇錯。咁我哋一望到咧呢個中央空調，係啊，都係交付俾大家嘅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嘅成門窗咧，全部都係用 YKK， 冇錯啦。雙層隔音玻璃，隔音效果非常好。而且咧，我哋嘅膠標咧係非常高標準嘅。冇錯啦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我哋成個設計咧，就偏原木式嘅，可以見到咧，都係偏日式嘅一啲設計啦咁樣，但係所以佢呢啲感覺上咧比較好柔和、好舒暢、好舒服。冇錯啦，呢個係第一間客房。嗱，佢全部設計咧都係做咗我哋日式嘅鏡頭，可以俾大家感受一下。呢個係做咗榻榻米噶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有一個房仔，咁呢個景觀咧都係朝東南向嘅，咁朝東南向咧就舒服啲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套房咧就係主人房啦，套房3邊落床。咁咧我哋主人房咧係呢個景係望得最靚嘅，我哋主人房呢度咧可以望到啱先嗰個高爾夫球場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其實最好係咩咧？係我哋商圈非常近，而且咧，我哋係翻到深圳前海嘅話咧，30分鐘就可以翻到噶啦，所以過翻香港咧係非常方便嘅，所以非常適合我哋香港嘅一啲街坊，係咪先？加上我哋嘅價格咧又非常靚仔喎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贈送俾大家嘅6到8萬嘅家電大禮包係限時嘅，同埋咧仲有一個產權車位，亦都係限時贈送。我覺得如果有需要嘅朋友，真係盡快可以約一約我哋過嚟睇下。冇錯啦，實景呢個景觀真係值得過嚟嘅。
你唔一定會打高爾夫，但係你一定會中意呢個景觀。你唔一定會買呢度，但係如果你同我哋睇咗樓，一定會忍唔住落手。俾你我一個機會。 call 我哋帶你一齊睇樓。